大家知唔知香港啲富豪響酒樓食一餐飯要使幾錢？今日呢張人均1200蚊嘅富豪菜單，你哋睇抵唔抵？麥總成日叫你周圍去，又上海又北京又香港咁，點解呢個狀態仲咁 fit 嘅？我就靠呢個，我中年快樂水，頂你肥仔。唉，嗱，基哥，我送盒翻嚟新茶俾你。哇，咁客氣，係英牌個老牌，係啊，認主就已經係啊，真材實料有保證。菜單咧，以前啲 old money 咧就好中意食嘅，咩由東星斑咧，咩阿拉斯加蟹咧就好補嘅。嗱，日望夜望咧，既要好味道，又要好力。我而家拍攝工作出差都要整一杯 old money 嘅標配，同心人心咧都怕熱氣，但呢啲又唔怕，慢慢又入邊幫你加油。呢啲 call up 咧係叫做濃縮嘅早金，呢啲係 old money，因為因不掂，一包就搞掂。咖啡飲多咗都瞓唔着嘅。嗱，我而家辦公室嗰班後生仔咧，我都送俾佢飲，搞錢都要搞好身體先。咁佢做法咧都係用一啲廣西嘅厚皮，係咪薄皮最好食？薄皮咧甘苦味咧重啲。不過嫌佢啲豬油味少咗啲。嗱，有皮咧就綿密又好即化，好香。你啲餵佢又有啲湯味，同埋啲豬油。如果配埋蝦子咧，成個有皮升埋。今日算阿拉斯加蟹咧，佢攞陳村粉嚟蒸，而家香港最流行。係一定要食。嗱，我哋呢啲蟹咧，富豪咧係經常變嘅，除咗椒鹽之外咧，仲可以蒸啦，仲可以豉油黃啦，避風塘都得。每一個食家，佢哋有咩新方法咧，佢都想嘗試嘅。你燉簡易。呢啲富豪咧，通常都有家廚嘅，我哋咪照佢個做法，氹翻啲客人嘅歡心咯。啲人好關心我拍嘢係咪真食，我梗係真食啦，咁好食係咪先？唔通有假？嗱，呢個響螺咧就係香港以前啲老粵菜之中嘅最矜貴嘅，有40年歷史嘅個口味啊，令人吸引咧，就係有個葡汁味。以前好少味咧做到葡汁味嘅，新鮮啲啊！喺40幾年前上去請客咧，好名貴。但係你要形容佢嘅級別咧，你睇我表情，呢個好好食，呢個叫好食。大家懂了嗎？因為阿爹最中意食呢個東星啊，其實講個做法咯，煎完再蒸啊嘛。有啲人食魚咧怕腥嘅，咁你輕輕煎咗咧，先去蒸咧就唔劈到啲腥啦。呢個菜咧真係舊陣時富豪食嘅頂級嘅菜啦，一定要分開上。咁樣咧個翅做咗出嚟，個份量你睇到，就唔係話有啲湯掩蓋咗啲翅。呢個檢查下足矣。啲翅好靚喎，淋滑得嚟爽口喎。你發唔發覺身邊有好多賺到錢有用唔完嘅精靈？好似你咁咯。可被畫起深線。基哥都係，日日打2個鐘頭乒乓波，哇掂偶像。嗱，今日呢餐飯咧食完埋單10800，8個人，人均即係幾多？1000蚊度啊？你又覺得抵唔抵？